各位午安，依家喺馬路邊行緊啊！今日我哋就嚟到炮台山啦，到啦，我哋見到今日要食嘅鋪頭啦，好中意咁樣走嚟走去啊！即係去一啲未去過嘅街啊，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小店。你睇呢度成條街啲鋪頭都係食店嚟嘅。今日就係要食呢間三葉屋啦，入邊都有啲人嘅。一位，OK 冇問題啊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咁呢，我哋嚟到呢度就係食佢嘅午市嘅，見到佢有好多唔同嘅麵食套餐呢，就係一個主菜，跟住配烏冬咁樣嘅，仲可以配蕎麥麵都得喎。跟住另外仲有一啲午市嘅小食啦，睇到我好肚餓啊！lunch 嚟講，你預80至100。哇！佢哋呢度好多 One Piece 嘅 figure，好中意啊！因為我近排咧都追緊 Netflix 嗰套真人版嘅 One Piece， 大家有冇睇？嘢食已經嚟咗啦！咁我第一個叫嘅呢就係酒燒日本生蠔啊！咁我見呢款燒生蠔幾特別，因為佢有3款酒可以揀嘅，威士忌啦、燒酒啦，或者係梅酒嘅。咁我啱啱就問店員推介呢，佢就叫我揀威士忌嘅。嚟到見到隻蠔係大隻㗎啦，面頭呢有火炙過嘅痕跡啦，咁屬於長身一啲嘅蠔。跟住佢有俾個檸檬我哋嘅都，咁我都會擠少少再試下食。好好食喎，因為燒蠔嚟講呢，如果68蚊一隻，我係覺得有少少貴嘅，即係會出面好似都係48左右咁樣。咁我一食就知點解啦，佢係完全係仍然保留住生蠔嘅質感，即係真係生嘅，仲係食落去好重海水味，鹹鹹香咁樣。咁另外都有啲金屬味啦，隻蠔好好味嘅，夠肥嘅，多肉嘅，肉質亦都彈牙。但係呢，佢係暖嘅喎，而且呢有啲炙燒嘅香啦。咁威士忌呢，我都覺得有少少嘅，即係有少少酒味喺度嘅。咁但係就唔會話好近，唔會話好難受，基本上就感覺都覺得幾新鮮喎。我哋啲嘢食嚟晒啦，俾大家睇下先啊。咁我今日就叫咗一個燒牛舌配熱烏冬，2嚿炸雞，同埋一隻我已經食咗嘅生蠔。因為呢度嘅環境都幾靜，所以講嘢唔可以太大聲。今集呢個好食，我估唔到今日第一樣食落肚嘅嘢係生蠔。跟住我哋應該要趁佢啱啱炸起試埋個炸雞先。呢個炸雞呢，佢揾咗一個籃仔裝住，賣相都幾得意嘅。咁2件炸雞個 size 都幾大㗎，見到佢就係跟翻比較日式嘅炸雞啦，咁就係唐揚嗰一隻啦，出邊有一層淺色嘅炸皮，咁就再配咗呢個塔塔醬嘅，我哋而家點下先，因為我都幾中意塔塔醬，所以呢個係我會點嘅醬，嘻嘻。的確係好熱啊！咁佢個味比我想象中係淡少少喎。食到有炸皮，有啲油香嘅。咁但係個雞嘅調味呢，就唔係話好濃，主要係真係要靠飲嗰個塔塔醬。飲咗之後呢，就好惹味啦。試多一啖先啊！都幾滑嘅，但係又唔算係最嫩滑。我會覺得個醬係主角啊！佢呢個塔塔醬好食過出面嘅塔塔醬好多，咁佢稍微比較熱身少少嘅，好挺身嘅，你可以見到個醬。咁跟住食落去呢係甜甜香香咁樣，酸我就唔覺得酸啦，即係好微好微嘅啫。配炸雞呢就可以去咗嗰個油膩嘅感覺，好好味咯！一定要勁點個醬食啊！呢個
好味好味。咁我哋而家趁熱試埋個燒牛舌熱烏冬先。佢有好多唔同嘅主菜可以揀嘅。如果唔食牛舌嘅話，可以揀天婦羅啊，或者青魚西京燒等等。嚟到佢碗烏冬係好大碗嘅，咁上面仲落咗一啲昆布，有2塊魚片同埋有啲洋葱。我哋而家同大家試食個烏冬啦。哇！呢個烏冬大癲，我估唔到我喺香港可以揾到碗咁好食嘅烏冬。佢嘅烏冬嗰個質感係好滑捋捋，係滑到呢，你一擺入口你就會忍唔住不自覺個人想啜晒佢入口嘅。佢嘅麵質呢係有筋勁、有咬口、有啲彈性嘅，好正，個質感一流。試埋個湯底先。個湯呢，啱啱食個烏冬嘅時候就覺得佢係好掛到落個烏冬度嘅，都已經啜到佢嘅昆布味啊，好濃嘅精華嘅味，一飲落去就知道，湯底就咁飲係應該要覺得鹹嘅，佢係做到啦。就咁飲嘅時候咧，會覺得佢係好濃縮、好濃縮嘅，咁所以你食個麵嘅時候，先至會有一個啱啱好嘅感覺，好好食，我忍唔住係咁食。個魚卷都好彈牙，好食，唔係平時嗰啲浸到腍晒嗰啲，係真係彈牙㗎。死火，淨係食烏冬唔記得咗啲牛舌。講埋個牛舌先，牛舌佢超級厚喎，唔係講笑啊，咁厚喎，成嚿磚咁喎。咁啊，啱啱掛住食烏冬，唔知佢有冇凍咗呢？我哋即刻試下啦。佢係鹽燒牛舌嚟嘅，咁就落咗啲鹽啊調味喺個面啦，咁樣食落去嘅時候幾濃味嘅，但係一咬咧，其實個牛舌嗰個牛味咧係衝出嚟，而且佢係勁腍喎，佢整到個牛舌咧好似人哋炆牛腩咁腍咯，跟住一咬咧，佢有好多肉汁咧必晒出嚟，而且牛舌本身嘅質感咧就係會軟滑過牛腩，好滑。而且好多汁，成個口腔咧都充滿咗呢個牛嘅香味，都係真係要配烏冬食。好厚嘅牛舌，好滿足啊！食落去，如果中意食牛舌嘅，一定要試下。咁我一般食烏冬都好少話主動加七味粉嘅，但係今日為咗拍片俾大家睇，我試下滲啲落去啦。會再多少少辣嘅感覺啦。層次係再豐富咗，咁如果中意食野味嘅呢，就可以自己再滲啲七味粉。我會食一半係唔落，跟住再食一半係落咯。我覺得咁樣應該係最滿足到、最貪心。另外佢仲有一兜醃菜仔，我而家都試埋先。呢個係醃青瓜，都係我中意食嘅嘢。好酸，超級酸。醃白蘿蔔都好酸，鹹鹹酸酸咁樣。佢嘅茶係烏龍茶嚟嘅，咁飲落去都有燒滯嘅感覺，而且幾香幾濃嘅。再俾一個細節位大家睇嘅，佢連呢一個咁少嘅菜呢都有落到麻醬去等你撈嘅，就唔係乾真真淨係食啲菜。呢個地方都可以睇得出佢係好用心。我對面呢位仁兄就叫咗豬軟骨配熱烏冬啊，咁我就偷咗一嚿嚟試。好，我哋有幸偷到一嚿嚟食。耶！試下先，好靚喎！佢軟骨嗰啲骨膠原，係咪㗎？佢軟骨軟到嗰個程度係變咗牛筋咁樣咯，燒得好香，牛舌都篤，豬骨都篤。我真係發雞盲啊！原來人哋寫到明每日新鮮自家製作烏冬，我都話我食得出㗎啦，真係啊！大家嚟試下啦〜今集又去到呢度，大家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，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